嗱，今日咧，我哋講一講呢個海茵新城嘅最新一期產品啦，係即係海茵雲頂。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啱推出17棟啊嘛。咁我記得咧呢個盤咧就係，我覺得24年我去睇過嘅。係，咁當時應該係賣緊15,000蚊上落。我都有買。係嘛？咁啊，輝哥都講話，之前都買過2套嘅。咁我記得就舊年上半年咧，佢一下子咧個價錢插水，插到8000幾冇皮。係嘛？咁即係一下子就賣晒。甚至乎有啲單位好似6-7千都見到。係。咁而家就話，喂，佢而家近路邊嗰啲一期嗰啲就賣晒啦。得翻一棟，我好似有3-4套啲尾貨。仲要係超低層啦。冇錯。咁就話而家17棟推出嚟啦，價格啊相差唔多。咁我覺得發展商都係，正如我哋之前所講嘅，就而家發展商係唔敢進取嘅。咁所以咧就話我哋今期咧探討下佢，好嘛？抄一抄佢有啲咩優點啦，同埋有啲咩缺點啦，同埋我哋都預判一下，呢個盤會賣成點，同埋咧就喂，我哋最終都會探討下呢個盤呢個新流動啱啲咩類型嘅朋友買，好嘛？嗱，阿輝哥先分享一下，就話呢個雲頂即係點睇，我哋暫時點睇呢個項目，好嘛？OK，其實佢而家新一期咧，我哋應該叫佢做屬於第4期。佢又改咗個名啦，叫做天景，風景個景，天景。咁佢呢個咧，好多人都話，哇，劈價賣啦，走貨啦，等錢使啦。其實我反而覺得係一個回復翻去一個合理嘅水平嘅價錢去睇咯。因為可能以前我哋賣過去雲頂嘅時候，去到14,000至16,000蚊嗰啲時段，喂，嗰陣時係樓都過萬蚊一方嘅，無論你係火炬區啊，甚至乎咩馬鞍島入邊嗰啲，全部都炒高晒。只係俾人哋係一個炒作嘅產品，個個就跟住去湧埋去啦，1萬幾2萬蚊，3萬都照殺，係嘛？咁時至今日，喂，而家喺呢個市場上面嘅全部都係啲用家主導啦。而家真係回復翻去一個大家真正嘅用家市場嘅價錢，話8,000零蚊入手，加上就係話，喂，以前我哋賣雲頂嘅時候，佢前面嗰條高速南外環根本就起緊，都未成型。第二就係佢本身呢個項目都係一個比較遠嘅樓花期，乜嘢都配套都即係大家都度估下。冇錯。嗱，時至今日呢個海茵新城8000畝真係好成熟噶啦，要乜有乜，係嘛？所有配套又有，加埋嗰條南外環高速連接深中通道，快到不得了，真係一轉彎就上高速啦。好啦，咁我哋就進入我哋嘅主題啦，係嘛？我哋就真係去評估下佢，睇下佢嘅優點同埋嗰啲劣勢喺邊度，係嘛？同埋就啱我回應，啱我哋都講過，啱啲咩朋友？好嘛？我哋開始進入我哋嘅正題。好啦，我哋開始進入我哋第一個話題啦，輝哥，分享一下呢個雲頂有啲咩優勢，有啲咩價值？首先我自己第一點去覺得啦，咁啊成個項目咧，你去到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好舒服嘅，因為整個五桂山嘅3日就包住，係嘛？咁啊加上佢已經發展咗成20年噶啦，變相佢每一期有每一期嘅特質，但係咧又唔影響到成個生態自然嘅環境，但係咧佢又會配置有步行街嘅商業街啊，以前嗰個一個湖景嘅酒樓啊，跟住又有嗰個水療啊，雨水泉，跟住又有嗰個高爾夫球景啊，咁所有嘅嘢咧，你會覺得好舒服，真係好自成一個嘅感覺。即係我哋成日講咧，就好似我哋之前去睇三鄉樓一樣。我話三鄉點解咁多香港人住咧？就係性價比高平，跟住自成一體，係嘛？喂，經過多年嘅發展咧，佢嘅生活配套已經完全成熟晒，係嘛？冇錯。咁所以話呢個咪叫做生態環境係非常之好，再加上配套又唔輸蝕，咁咪自然咪多人住咯。冇錯，啱嘛？咁第二樣嘢我又會覺得咧，就係交通，自從通咗嗰個南外環，加上深中通道，咁而家我哋喺成個海茵新城，你 N 任何位置，幾時過去深圳，都係1個鐘頭內嘅事，冇錯，係咪先？冇錯，係啊，加上佢又有直通巴，係嘛？即係你附近可以坐港澳直通巴，行深中通道落深圳灣翻香港，再都係多1個鐘，即係2個鐘啊！guarantee 你翻到香港噶啦，冇錯，係嘛？冇錯，即係呢啲便利，我覺得
真係好值得我哋去注意呢一個問題咯，係嘛？冇錯。咁第三樣嘢我又會覺得就係嗰個低密度，因為佢而家雖然我哋天境咧個層數係比其他期數係高嘅，起得高嘅，應該係39樓，係啦。咁但係咧，佢又唔會影響到人哋嗰啲期數嗰啲視線，你又自成一邊，你單邊咁樣望出去好舒服，使用率亦都唔低喎。雖然佢又唔算得上話咩新規產品啫，但係佢贈送嘅空間、贈送嘅面積，加埋佢本身嗰個面積，我覺得都接近有90%幾嘅使用率㗎。冇錯。係，因為而家佢係兩個戶型，127同埋143，佢每一個戶型都送多間房俾你。冇錯，係嘛 ？OK， 所以變相我覺得就第四個 point 最後一個 point 真係值得就係話，喂，8000幾蚊起步，係嘛？咁甚至乎有啲你唔介意低層嘅，可能唔使8000都有機會買到，冇錯，係嘛？仲有即係我哋去還俾翻而家三鄉啊、神灣賣嘅咩價錢？啱嘛？即係你又對比一下咁兩個地段嘅價值係嘛？冇錯，你覺得佢嘅性價比絕對係即係突然之間就扯高咗好多。冇錯，我覺得唯一佢嘅爭議點就係，佢賣毛坯喎，係嘛？即係大家可能會諗，喂，咁我究竟要使幾多錢咧？咁一陣咧，我哋都會講㗎呢個問題，會講嘅。但係就話同期我哋對比翻方圓5分鐘路程啊，比如澳豐天裕啊，仲有就話如果遠少少嘅嗰個叫做洪水一品啦，包括在附近仲有一個豪宅盤叫德寶怡高啊，係嘛？我覺得就話呢個價直接對標就係呢個澳豐天裕，澳豐天裕我哋上個月賣過啊，10000幾，係嘛？呢度8000再加。你預佢2000蚊左右嘅裝修，我覺得都係10000蚊左右，甚至10000蚊樓下都夠。所以呢個價錢，我覺得係非常之吸引。咁如果你話比洪水一品去仲抵過洪水一品添，洪水一品均價都去到13000蚊，13000、14000，係嘛？OK，係啊。咁我哋總結一下啦。嗱，我覺得就話阿輝哥啱分享幾樣嘢，就係話，雲頂咧就係一個好成熟嘅大城，自成一體，同生態結合得非常之好。長江水庫、長江高爾夫啊，五季山脈呢啲咁嘅自然資源係不可再複製嘅，啱唔啱啊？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就係第三個係咩咧？就話翻香港非常之方便，10分鐘到深中大橋，30分鐘到寶安機場，50分鐘到深圳灣口岸，OK。咁仲有就無論你係自駕又好啦，包括係坐巴士都好，都配套非常之成熟。重點係咩啊？呢個價，我哋認為係咩啊？非常之合理。係啊，係嘛 ？OK。我哋第一個話題，我哋開始馬上進入第二個話題。咁好啦，第二個話題啊，輝哥啊，我覺得就話。如果真係中山嚟講啦，最近深圳嘅最近口岸啊，當然係馬鞍道啊。冇錯。但係馬鞍道一直俾人感覺就兩樣嘢，一個價錢唔平，第二個咩啊？真係乜要乜冇乜，係嘛？可能配套最多嘅士多店都咁話叫配套。係。咁就話呢個海濱新城咧，就話究竟佢嘅配套情況係點樣？同大家分享下。其實佢本身佢已經發展咗成20年啦。咁如果即係去過嘅朋友都知，即係嗰條步行街夜市嗰啲，夜晚都好旺。你要買餸嘅，佢有啲簡單嘅餸街市又有，係嘛？你要食嘅茶餐廳，佢從來都唔缺，係嘛？咁啊，另外你話真係要話要行商場嘅，佢又有1+1超市，冇錯，啱唔啱啊？冇錯。咁你話唔係喎，嗰啲都好舊噶啦喎，有冇啲 hit 啲噶？咁你咪坐10分鐘到咯，咁啊翻落去 Coco City 啊，跟住而家比較 hit 啲嘅優越城啊，嗰啲全部都喺晒附近，係嘛？冇錯冇錯。跟住重點就係話點解連本地人都中意海欣新城嘅咧？就係個教育啦，個學位啦，冇錯。喺嗰個三鑫海欣學校係一條龍嘅，由幼兒園到高中，仲要係好出名嘅添，冇錯，佢係有英語教學嘅，冇錯冇錯。我自己都好了解，因為我曾幾何時都考察過，因為我有小朋友嗰陣時，究竟中山、珠海揀邊度咧？咁有好多即係香港嘅朋友，佢都話喂，嗰間學校好好噶，我自己都去過，即係去了解過，咁所以我都好熟嗰邊。至於醫療嗰方面啊，更加係我哋比較重視嘅一環啦。咁但係佢本身火炬開發區嘅醫院啦、博愛醫院啦，都好方便，都喺附近，係嘛？咁啊，
即係交通，我哋頭先都重複再講噶啦。自從有咗深中通道，加上南外環高速，仲有埋馬坑島嗰個新碼頭新碼頭、中山港，基本上你坐船又得，坐車又得。我有啲朋友其實都係住火炬嘅，佢平時因為我哋以前就喺深圳一齊住嘅，嗰陣時就搬咗過嚟，跟住佢搬先嘅。佢而家間唔時都成日翻深圳玩嘅。咁佢同我講話，我唔好揸車㗎。咁我點啊？call 滴滴咯。佢由深圳福田嗰邊夜晚玩完就 call 滴滴直接翻火炬，兩公婆話200零蚊。係啦，係啦，即係總結翻啦，就話我自己睇法就話，海欣佢唔係話一個啱啱發展嘅新區嚟，係嘛？咁佢係一個經過10幾20年嘅發展，所以啱輝哥講到一個重點就係，唔單止我哋嘅香港朋友，本地人都中意，係嘛？即係我哋成日講中山嘅富人區就喺呢度啦，係嘛？環境空氣好。咁咧就入去咧就好寧靜嘅，翻市區又係可能係10分鐘左右嘅車程。咁所以話呢個就係一個好典型嘅一個我哋成日講嘅就喂啲有錢佬中意住嘅地方係嘛？咁所以話人口多咗，自然啲商家就有生意做。咁所以大家係唔需要擔心呢個配套嘅問題。所以呢個就係話叫做啱我哋強調翻就話佢遠離咗主城區。但係自成一體，所有配套成熟，冇錯，係嘛？呢個就係呢個配套，我哋認為係 OK 嘅，OK，係嘛 ？OK， 好，我哋下一 part 咧，我哋會進入呢個咩啊？翻呢個17棟呢個產品嘅。好啦，我哋就話翻我哋產品啦，係嘛？配套係 OK 嘅，location 交通都 OK 嘅，係。咁究竟呢個產品點樣咧？同埋17棟對比之前嘅一期靠路邊啲貨有咩優勢咧？咁咧，我哋即將會探討呢個問題。咁輝哥分享下。17棟嘅戶型嘅情況，好嘛？喺戶型咧，我自己就即係其實兩個 size 真係有好有佢各自各嘅優點。首先我講一下細嗰個啦，但係雖然佢最細都127嘅，咁但係咧佢係3+1房，都係4房噶啦，有一間房係送嘅，冇錯 ，OK，但係佢嘅優點咧就係佢正南向，咁望嗰個視野係比較開揚啲，咁另外就係話佢個總價相對亦都會經濟。咁你用大概100零萬到就可以入手啦。咁但係另外143咧，佢係仲正。143咧，雖然你話佢冇127個景觀咁闊，但係佢都係南北通嘅。咁佢係有雙露台啦。個重點就係話佢有雙套房。呢樣嘢咧，我哋成日就係有一啲客問我哋，喂，有冇雙套房㗎？而家其實真係好少做到雙套房，但係佢呢嘢即真係做到雙套房。你到時去睇示範單，我哋就知。咁佢只不過係比127，你計一計條數，貴手2萬嘅啫。咁第二個問題啦，輝哥啦，啱，sorry。提煉阿輝哥啱總結嘅嘢就係127嘅 view 視野會開闊啲，因為佢成個戶型平面圖咧就係一個好似一個土字形咁樣，係嘛？好似飛機咁樣，即係127喺前面嗰度係嘛？143咧就後邊側邊，單邊圍欄不對係嘛？即係呢個係叫做優勢啦。所以話就話第二個問題咧就話阿輝哥喺揀單位揀樓層方面你有啲咩好嘅建議俾到大家？嗱，如果我哋按發展商嘅巧妙之處去計咧，佢示範單位係12樓，冇錯，即係我哋拍俾你睇個樓層。但係你如果即係12樓，我哋啱好咧就係過咗前面佢嗰個山，係啦，跟住咧就望通晒成個嗰個其他即係海欣新其他啲舊嘅成個海欣新城嗰個環境。咁如果你話高過12樓以上嘅，咁就係已經係只會越嚟越好，越嚟越靚咯。咁但係咧就睇翻你自己個 budget 啦，冇錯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巧妙之處啦，揀樓層嘅巧妙之處啦。所以話意思就話，按照經驗啦，佢即係樓層肯定係越高越貴噶啦。咁分水嶺就係12樓，係嘛？呢個就係揀樓層方面係俾到大家一啲建議啦。任何事就都有利有弊啦，係嘛？咁呢個盤價值我哋啱講完啦，價錢都係非常之有優勢。咁我哋即將要分享啦，喂，佢有啲乜嘢係值得大家談一談佢嘅？咁我總結咗係應該係有3樣嘢啦，輝哥，希望可以同大家逐個去分享。第一個問題就係呢條南外環好便利，但係同時都會帶嚟噪音。係呢個問題，叫對我哋嘅住戶影響大唔大？或者係話如果大嘅話，我哋有冇啲方案去解決佢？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就係話，
啱其實都提過就係超高層39樓，會唔會話等時間等 lift 嘅時間會長咧？咁呢個係第二個問題。第三個問題就話雅居樂，我哋成日之前講過啦，曾經係出過事嘅係嘛，而家俾政府接管咗。咁呢個盤佢亦都要去到明年嘅年底收樓喎，有冇風險？係嘛？阿輝哥同大家分享下呢3個問題，好嘛？咁其實你話噪音咧就肯定有噶啦，因為我哋當日去現場去到12樓咁，其實即係每個單位我哋都打開晒啲窗嚟拍嘅。咁但係我覺得就可以接受嘅。即係對比起即係對面，譬如又係賣緊1、2、3棟、1、2、3、4棟嗰啲，嗰啲咧就肯定舒服好多噶啦。咁但係當然啦，我哋一般都會建議即係會封窗嘅。當然封咗窗之後個效果會更佳，係嘛？所以我覺得就噪音嗰方面應該唔係特別太過難接受。基本上咧嗱，封窗嗰度啦，除咗係一個幫助之外啦，咁其實本身佢交樓嘅時候咧，發展商都強調咗嘅，即係佢所有露台嘅窗，同埋房間嗰啲窗，都係3層隔音玻璃嚟，咁已經係做到極致嘅啦。咁如果你話但係我真係想再好啲嘅，咁可能到時後期咧再揾啲師傅嚟加工啲隔音條啊，咁睇下會唔會將嗰個聲音再降到最低咧？冇錯，但係呢個係我哋實拍嘅時候咧，我覺得係 OK 嘅，可以接受啊。即係我哋哪怕就話，因為佢而家係陽台未封啊嘛，發展商樣板房佢未封陽台，咁咧就話我覺得佢都好自信咯。即係我俾你行出露台去體驗一下。咁如果你都係接受唔到嘅，咁你咪第一封個窗佢，第二喂嗰啲封窗膠條再加固一下，係嘛？咁我覺得呢個問題應該係唔存在嘅，係嘛？OK，繼續輝哥。甚至乎到時本身你買翻嚟都冇坯噶嘛，啱唔啱啊？咁你到時裝修嘅時候到時揾設計師或者裝修公司會唔會話再喺裝修上面加一啲隔音去令到間屋冇錯更完美咯？冇錯。咁當然呢啲都係用成本去計算噶啦，係嘛？一分錢一分貨。係好，第二個問題輝哥。咁你話我哋講翻嗰個樓層。其實佢本身都真係幾高，39層。39層咁會唔會話即係擔心等電梯等得耐？咁其實都佢都有成4部電梯。即係我覺得以佢而家4梯4戶嘅嚟講咧，我覺得係 OK 嘅。即係就算39層高度，但係因為佢已經有4部電梯，同埋火數唔多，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唔算話太過令人難以接受嘅。咁我自己補充下啦，我覺得就首先除咗個電梯嘅數量係充足之外咧，咁我覺得就話啦，佢用咗日立嘅品牌嘅電梯啊，質量係非常之過關。呢個第一個，第二個係咩咧？我覺得就話呢啲大部分都係度假屋。咁咧佢並唔會話好似國內常住人口太多嘅社區咧，長期都係滿員居住嘅狀態咧。咁啊係，可能高峰時期早晚高峰嘅時候你等你，但係我覺得就對於呢個盤，大部分都係港澳人度假人為主咧，佢唔會話長時間係滿員狀態居住狀態，所以呢個等呢個情況，我覺得係唔存在嘅。大家係唔需要擔心。OK， 好啦，咁啊第3個問題輝哥。最後啦，呢個就真係無可避免嘅問題啦。就係嗰個交樓時間啦。冇錯，呢個真係好實際嘅。咁始終佢喺度起緊。OK，咁最快係27年底。先交樓。咁佢哋而家其實你話好長嘅又唔係1年多1年半咯，年半到即係18個月。係啦，18個月。咁我又覺得就對比起某一啲即係坦洲區嘅樓盤嚟講咧，我覺得已經係好好多噶啦，係嘛？咁另外嗰個問題就係話資金問題。因為佢係仲起緊啊嘛。加上我哋以前成日都話發展商雅居樂，喂爆個雷噶喎，係咪先？而家政府接手咗咋，咁會點樣咧？咁其實我覺得就如果你去到現場睇，咁我哋當日去拍嘅時候咧，都睇到係咁篤未停過嘅，係嘛？即係已經解決晒，因為有政府喺後邊嘅資金扶持啦，咁佢基本上往後嘅問題咧，我暫時睇唔到佢有啲乜嘢令大家去顧慮。咁呢方面我都補充一下，我哋睇到個現象係咩咧？佢而家係17、16、15。其實呢3棟咧，佢已經封咗頂㗎，但係咧佢而家只係賣17嘅啫。即係意思係16、15佢未賣嘅，而且大面積嘅，所以其實
佢自己都知道自己以前有個不良嘅緋聞信息啦，係嘛？所以佢都自身通過行動向市場去證明一樣嘢，就話我要封貨訂，係啦，定出係起多2棟，我先賣呢個最新1期4期，跟俾翻市場一般人嘅，即係多啲信心。冇錯，即係我哋資金，即係有政府加持之後，資金係充。冇錯，咁就話啱輝哥都講到，而家雅居樂係阿公嘅。佢已經換咗老細噶，係嘛？咁第3樣嘢，我覺得就話我哋去翻現場睇翻，因為佢而家舊期數係好多係收咗樓嘅。我哋感受到佢嘅管理咧，即係雅生活、雅居樂呢個管理咧，其實佢嘅質素係未下降過？冇下降，依然係保持好高嘅水準。好高水準，係嘛？所以呢方面大家係唔需要擔心，比我哋預期之中好咯。OK， 好。阿輝哥去到我哋最後一個話題啦。首先咧就話第一個，我哋評價一下就話，喂，呢個價錢合唔合理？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就話，喂，佢企唔企得穩？你覺得呢個8000蚊、8500蚊上落價錢會唔會賣下會插水？呢個係好多朋友都關心嘅話題。喂，我而家8500蚊買9000蚊買，會唔會3個月、6個月之後變咗7000，變咗6000啊？會唔會啊？呢個我相信好多人都關心嘅。第二個話題就話，我哋都預判一下呢個盤未來會賣成點，個成交量會點樣，同大家回應下，好嘛？OK。即係我自己覺得就，如果你話現階段嚟講咧，呢個價錢絕對合理嘅，甚至乎我覺得仲有啲空間添，因為我哋都好，即係最近都成日會賣下邊，譬如海豐天譽啊。紅水一品啊，對比過，咁啊，其實會發覺佢而家8000零9000蚊呢啲咁嘅價錢，你就算連埋裝修都係1萬出頭，係嘛？即係我覺得絕對合理嘅，佢有佢嘅賣點，佢有佢嘅優勢，咁啊，所以我唔會覺得話會驚佢會落咯，因為而家始終佢有政府喺背後支持住嘅，咁變相就係話肯定喺個資金上面就唔缺，佢唔同有一啲真係細嘅發展商，我係喂回唔切籠啊，我減平減賤我都要劈落去噶啦，一定要回籠啊，如果唔係後邊起唔到啊，冇錯。咁甚至乎我俾佢減平減賤劈落去賣得出又如何？跟住你後邊啲期數。可能質量就只會一路下降。係啊，而家我哋睇到嘅就係反而佢由之前1、2、3、4棟收咗樓嘅質量，到而家佢就算政府接咗手之後，第17棟我哋上去睇嗰啲質量，佢反而係提升咗。冇落到嘅。咁所以呢個係我哋喺後邊即係實地感受過嘅，即係實力係依然健在。即係關鍵，佢而家新推嘅流動咧，位置仲更加好。係啊，係嘛，景觀會更加好。用料亦都係都冇降到標，所以我覺得就話佢冇理由會平過之前1、2、3、4棟賣8000幾蚊毛坯嗰啲價錢，啱唔啱啊？OK， 好。第二個話題就係話判斷一下，係個呢個盤會賣成點嗱？大膽啊，大膽預判啊！我覺得。肯定係熱銷嘅，我亦都相信，即係正如我哋嗰日拍片咁計，已經有好多買咗附近嘅業主，嘅海欣業主，走上嚟睇，都會關注，佢哋話買多間，俾啲小朋友，俾啲後生，或者甚至乎佢係樓換樓。因為畢竟發展咗成20年啊嘛，佢最舊期數嗰啲真係有10幾20年樓噶啦，夠咗。咁我哋想換上嚟，冇錯，係真係有嘅，因為佢面積而家開嘅面積唔係一般細單位，唔係啲100方以下嘅，佢轉到127、140幾，甚至乎後邊嗰啲只會越嚟越大嘅。OK， 咁我哋嘅觀點就呢個盤咧就話，其實無論係佢嘅價值啦、優勢啦，同埋結合翻佢嘅價錢，我哋暫時認定咧喺中山呢個區域啦，即係火炬同埋東區石岐啊。總體嚟講，佢嘅競爭力係非常之大嘅。所以我哋覺得佢一定會賣得好呢個盤，大家可以重點關注一下。咁好啦，咁啊最後一個話題就係輝哥，呢個盤你覺得啱啲乜嘢類型嘅香港朋友買入？其實而家我哋嗰個價錢咧調整翻落去呢個水平咧，我覺得真係贏晒之前嗰啲咩3蚊10蚊嗰啲退休盤。所以我覺得會吸納到
納，即係值得吸納翻我哋香港港澳退休嗰班朋友過嚟嘅。咁甚至乎因為佢本身就近深中，落深圳灣快。咁其實有好多以前我哋遇到啲客咧，喂，佢住新界區嘅，即係好似我香港咁，我哋住大埔上水嗰邊。上水嗰邊咁你話屈個圈行港珠澳大橋唔係唔得。但係硬係好似冇行深圳冇咁就腳，冇咁就腳。咁變相咧，即係你哋仲考慮緊呢個交通問題嘅朋友咧，可以注意一下，係嘛？咁另外甚至乎就係話佢因為落深圳快啊嘛，咁去深圳福田，係嘛？講緊又係1個鐘多啲啲，變相即係話，哇！我喺福田過關又得，深圳灣過關又得，即係揸車又得啦，搭公交車又得啦，咁所以變相其實即係真係幾適合我哋港澳退休，尤其是住新界區嗰邊，上水啊、大埔啊、粉嶺啊嗰邊啲沙田，甚至乎我都覺得幾合適嘅。即係比較着重呢個通勤嘅距離啊。係啦，冇錯啦。咁另外就係話加上佢本身個配套亦都好成熟，即係你唔需要擔心就係話衣食住行，我講唔係衣服個衣啊，醫療個醫喎，衣食住行，咁呢幾樣嘢，我覺得都已經係好成熟嘅情況底下，你又唔會多咗個顧慮，重點都係噶啦，係最顧慮嘅咧，反而就係因為佢毛坯，咁啊，只不過可能好煩啊，裝修嗰啲嘢，咁但係呢個冇辦法，即係冇完美嘅喺物業，係我哋做咗咁多年地產都知嘅嘛，落樓真係冇完美嘅，但係衡量過之後咧，佢已經有90分嘅空間嘅，喺我嘅角度去睇。咁我自己補充下咯，我覺得就話佢首先佢毛坯係一個缺點啦，即係可能大家要預留多一筆裝修款。咁咧，我哋先講佢嘅首付啦。咁比方講，好似個127方，我哋應該總價大概係100萬出頭到101萬之間。咁如果計15% 首付，大概都係1700萬。呢個係首期款啦。咁第二樣嘢就話，我哋一般咧內地咧就話，喂，你花2000蚊方嘅裝修可以裝得好靚啦，好靚，即係大概都係25萬度啦。咁所以呢個首付加裝修款，我哋計落話應該係40萬出頭。咁當然就話亦都有一啲要求冇咁高嘅朋友啊，發展商佢都講我800蚊、1000蚊都可以裝到俾你。但係嗰啲就質量就一定係差㗎啦。咁梗係一分錢。係啦，所以我認為咧就話首先佢嘅環境產品係 OK 嘅。咁但係只不過就話可能對於一部分朋友嚟講咧，喂，我會唔會覺得我入住嘅嗰個門檻高咗？因為我哋要攞40零萬甚至50萬出嚟，我先住得落去，住得入去，係嘛？咁呢樣嘢就係大家睇翻啦，就話譬如好似我搬新水，我70萬俾10萬蚊首付，我唔需要裝修，我就住入去啦。但係就呢個盤佢相對門檻就會高咗少少啦。呢個就係喺好嘅之餘，我哋都要講一講佢嘅門檻係相對係高咗少少嘅。呢個，但係就話我覺得就你睇下你點樣側重咯。因為佢嘅資源係其他盤係俾唔到俾你嘅。所以就睇你覺得值唔值？我拎多啲錢出嚟住喺呢個自己中意嘅社區。但係我覺得呢個都阻力都唔大嘅，因為你回顧翻我哋當年做大灣區嗰啲年代，全部都賣毛坯樓。OK， 係嘛，一樣都係咁樣走嘅啫。咁最後咧就話我哋近期咧，我同阿輝哥咧都不停去揾一啲裝修方面嘅合作partner。咁咧其實主要係解決2個問題，第一個就要信得過，係嘛？第二個就即係信得過交到功課，有足夠嘅實力，係嘛？呢個第二個就係相對係合理嘅價錢，幫大家去解決呢個裝修嘅問題，係嘛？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只要大家揾到我哋都可以全程幫大家解決，唔需要大家花太多時間心思落去，係嘛？OK， 好啦。咁我哋今日嘅內容就接近尾聲啦，好嘛？咁咧就如果大家對呢個項目感興趣，或者係話喺中山，我想揾一啲啱自己嘅樓盤，不妨揾一揾我哋，係嘛？同我哋溝通一下，係啦，花1分鐘時間，包保你唔會嘥咗啲時間。OK，咁我哋今期到呢度，好，下期見，好，拜拜。